Congratulations and celebration。歡迎嚟到老小孩與你活學活用電腦呢個頻道，主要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電腦嘅資訊。如果各位未訂閱嘅話，請免費訂閱鼓勵下我啊！而家我哋就進入今次嘅分享主題啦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去旅行嘅呢？當你哋去旅行嘅時候，係跟旅行團啦，定係孭住個背囊自由行呢？如果孭背囊去旅行嘅話呢，今次嘅分享就啱大家啦。佢可以將每一個旅遊景點記錄起嚟，做成一條短片。如果有朋友問你去邊度旅行呢，你就可以即刻 send 條片俾佢啦。你話幾方便呢？我哋先上個網站啊，個網址係 https://travelmap.video。嗱，大家係唔需要抄個網址噶，我係會擺翻條 link 出嚟俾大家參考嘅。首先呢，我就俾條短片大家睇下先啦。好。嗱，我哋會見到啦，條短片咧就由香港出發噶，跟住咧我哋就先去日本啦，去完日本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泰國啦，跟住咧就會翻去香港啦。嗱，我哋點樣可以做到呢條短片呢？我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下。首先咧，我就去翻個網站先，我哋會見到熒幕嘅左手邊，即係而家 mouse 指住呢個位置啦，就有個 menu 嘅，其中有個功能咧就叫做 Search Location，我哋 click 入去。跟住咧就喺呢個位置輸入 Hong Kong，拍 Enter。我哋揀咗香港之後咧，就揀埋個交通工具啦。我哋係坐飛機嘅。嗱，我哋都會見到啦。當我哋有幾多個景點，就用呢一個方法去輸入景點，再揀埋個交通工具，咁咧就可以做到呢一個圖啦。做到呢個圖之後咧，我哋點樣將佢轉為短片呢？我哋會見到熒幕嘅右手邊啦，就有個功能咧就叫做 Export 嘅。我哋揀翻 Export Video。咁就可以做到條短片噶啦。呢個工具係咪好實用呢？希望大家可以試下啊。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有你哋嘅支持同鼓勵，就係我繼續出新片嘅原動力啦。請免費訂閱啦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